本地人，但你去中環獅子路線，但你去啲使咗錢但又唔覺得嘥咗嘅地方，用盡力去使錢，究竟一日會使幾多錢呢？今期中意飲雞尾酒嘅人一定要睇晒，用最奇怪嘅色彩做出最好飲嘅酒。呢個人生飲過最好飲嘅 cocktail。哇！今日簡直係一個字，正。第一間文華酒店 The Chinery， 大家你冇聽錯，我要帶你去食英國菜。我之前食咗7年英國菜先發覺原來最好食嘅英國菜喺香港，係我食過最好食嘅炸魚薯條，配上特製塔塔 sauce。我未食過炸魚薯條啲魚係會有汁嘅，你試一次你對炸魚薯條就唔會再有恐懼㗎啦。個塔塔sauce好好食，係好食過麥當勞嗰啲。你要明白，我好中意食麥當勞個魚柳包。第一回雞你係生牛肉塔塔，買上同高級9罐頭有得比，咁都算係高級。但係你食落去嗰一刻你就知道咩叫做反差。我超中意，特別係佢呢個 Blandi， 呢個超貴嘅 Blandi 嚟㗎。齋飲我唔識欣賞，但係加上牛肉塔塔，我突然 get 到啦，我 get 到你有錢人的口味啦。文華人均300，係咪使得好開心先？即係就係西龜酒店。口罩嗰時我去咗香港所有酒店嘅 spa。Ritz-Carlton 啊 W 啊都去過啊，即係 it's good。四季 is super good， 性價比亦都最高，服務5粒星，環境5粒星，望住中環同埋尖沙咀嘅海岸線，見到泳池裡面嘅6嚿腹肌靚仔。但係等啲望咧，因為佢見唔到你望佢，係打向窗嚟㗎。同埋好加分就係佢啲嘢好舒服，特別你擺塊面入去嗰個窿。中意按摩嘅人都知道呢個窿幾重要。我試過最舒服㗎。但係今次我唔係按摩，我做 facial。我同你講做 facial 之前一定要好好卸妝，你毛孔完全打開你個 facial 先有效，所以一定要用好嘅卸妝。我而家係絕對唔會用嗰啲 makeup wipes，因為唔理你用幾勁嘅護膚品，日日咁樣摩擦法，你嘅屏障會變到超。之前做 facial 嗰個人咧，同我講話，如果你乳化得唔好咧，佢會塞住啲毛孔㗎咯。塞住晒你用啲幾貴嘅護膚品，曬晒。所以最簡單咧就用卸妝油。我呢排用嘅呢個唔止係卸妝卸得乾淨，仲係養膚添㗎。佢係呢啲很高級嘅養容質地，佢真係可以將我哋妝清得好徹底，乳化都乳化得徹底㗎。Very quick as well。咁識講嘅，你好識講嘅呢個人。因為入面有養膚精華，所以用完之後唔會緊同埋乾。官方仲話佢可以2.2倍促進護膚品吸收。你打一劑見到效果啦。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嗰陣時好盡責啊！佢舒服到我每2分鐘就差唔多瞓着一次。但係為你知路，我就算見唔到啊，我都拎起個相機俾你睇。同我想象中嘅貴婦樣雖然唔係好一樣，但係可能全部貴婦做 facial 都係呢個樣㗎。哇！你睇好嘅卸妝油，令 facial 發揮更大嘅作用。I'm glowing。我覺得係 worth it 㗎咯，因為你知唔知我去做一次 facial 幾多錢啊？2000蚊，同埋你入去一間房咧，你唔俾1萬蚊咧都好難走出嚟嘅，除非你係意志好堅定嘅 which 我唔係啦，我每一次都起碼俾1萬蚊先出到嚟㗎。係啊，呢個完全唔 sell 我啦，嗰啲人完全唔同我講嘢啦，我最中意啲人唔同我講嘢㗎啦。估價錢時間，佢按摩係真係舒服㗎，1700蚊按摩，2000幾 facial，係咪好大？你明白呢個係 Four Seasons，佢個公仔啊都賣3萬幾蚊嘅一個地方。好，換件衫去下一個地點。Sorry 啊，又係酒店 The Murray Hotel。我係幾中意食呢啲下午茶㗎，因為可以邀請特別嘉賓就係 Careful 隻狗。有冇聽過狗似主人形？我真係覺得隻狗同我老公超似。真係我個親戚約咗隻白哥，佢真係生得似一個白哥，而唔似呢隻狗㗎啦。一直遛狗，一直食嘢，一直望住呢個中環境。佢做呢個下午茶唔難食，因為我成日覺得下午茶難食嘅，但係呢個算係唔難食嘅下午茶。耶！人均400幾，喺一個咁樣設計咁嘅建築之下，係一個晏晝我都覺得抵㗎。跟住仲有 LV 嘅一個活動詳細喺小區同你講，我俾人氹到好開心咯。張柏芝，話似張柏芝，我 get 到。晚餐就食咗米芝蓮1星嘅阿面，我同你講你唔可以問我你中意食螺螄粉多啲定係食呢啲 fine dine，因為我會同你講螺螄粉。但係點解我嚟咧？係因為你食呢啲嗰陣時，你會覺得自己食嘅一個 experience， 食嘅一個創意啊。作為一個持續輸出創意嘅人，我好需要吸收翻啲創意入去我嘅身體。呢個係哈密瓜雪巴 mix 青口，食完入身體即係創意爆棚。人均呢個價，跟住就係呢條片嘅戲肉，就係行好菜樓梯我都願意去食嘅呢間吧。佢用啲新奇食材，例如鵝肝、蒜蓉、牛骨水、鴨嘅脂肪等等，我係咗入面最貴嘅一杯。呢個算我飲過最貴嘅酒，因為入面係有魚子醬。酒入面有魚子醬其實唔算新奇啊，但係入面有熱嘅薯蓉，算唔算新奇咧？蛋熱交替嘅嘢飲係好神奇噶，薯蓉裏面嘅奶油味係中和咗酒嗰隻辣，成杯嘢飲係勁易入口咯，好好飲。呢個係青咖喱。你睇過我個短劇，你都知道我唔識演戲，但係你睇下呢個樣，表情嘅轉換。唔係演㗎，好 fresh 嘅青咖喱咯，係神奇地好飲啊！唔知點樣講，係此生必飲一次嗰種程度。但係比較大路嘅嗰啲 cocktail 我就唔係特別建議啦，例如呢個冬陰功味嘅我飲過好多啦，所以我覺得冇咩特別咯。咩青瓜 Bloody Mary 唔該嚟呢度就唔好點啦，因為佢都好貴，所以唔抵。OK，每人點一杯酒就人均200幾。今日 acting 貴婦奢侈一日，總共使咗咁多錢，大家覺得抵唔抵咧？如果中意呢段片記得俾翻個 like 同 follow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